聊啤啤，大家好，歡迎收聽聊 Pet Pet，我係你哋今日嘅嘉賓主持呂市民。今集點解會邀請到呂市民嚟出席聊 Pet Pet 嘅一個小小特輯呢？主要其實因為我哋兩個都係雙魚座，咁所以呢，我哋有個組合名，今集特別嘅叫咩啊？如意吉祥，唔係叫預咗好笑，你頭先先話叫話預咗好笑嘅，點解你 OK，anyway，OK，咁我哋叫如意吉祥，如意吉祥。OK， 好，咁其實嗱，我唔會停噶啦。OK，好，繼續。咁優秀，優秀，好，如意吉祥。咁我哋今集其實咧係想最近即係發生咗啲嘢啦，即係我哋兩位雙魚座嘅另外一半，咁就即係討論咗一個幾有趣嘅問題，咁就有關呂市民嘅老公嘅。係你老公最近想買乜嘢？試完佢最近想買個曲 mon， 係啦，但係佢覺得好貴。咁咧，我記得咧，我哋仲喺 group 嗰度傾咧，話啊咩視覺距離啊，跟住視覺距離嗰個價錢有幾多啊，諸如此類。咁但係你老公其實想買個曲安嘅意思係啲乜嘢啊？佢係咪身痕啊？錢多？我知啦，定錢多啦。最近邊隻股票升先？主要係其實佢屋企已經有3個 mon 啦，3個 mon？兩個三個定兩？我兩個 mon。OK。係啦，咁啊一直一橫嘅，所以我就唔係好知道原來佢有一個曲 mon 嘅需求。即係其實進駐，即係希望買第3個 mon 嚟到襯翻你嘅 keyboard。佢應該以我嘅估計咧，佢應該係想買個曲 mon 去取代佢而家嘅 mon 嘅。咁啊，等佢喺無論任何嘅時候玩樂啊嘅時候打機都會好啲。但係曲 mon 唔係你睇股票嘅咩？其實都係幫屋企增值啫。冇錯。其實我覺得你真係嫁咗個好老公啊！我同意嘅。係咪啊？非常之好。喂，咁但係曲 mon 咁而家點啊？而家係諗住買定係唔買啊？試完佢就覺得好貴，就覺得佢價值唔係好值。本身佢自己咧就都謹慎消費嘅，咁所以佢就決定擱置呢個計劃先。咁如果係咁其實佢都幾好啊！即係其實佢買你又係想令到屋企嘅資產增值，咁但係咁又謹慎消費。咁喂，其實你哋屋企有冇試過啲唔謹慎消費啊？即係譬如你以前我聽都發生喺我自己身上。我知，我非常之有例子，譬如買手機殼啊，跟住之後 keyboard 啊嗰啲係咪啊？嗱 keyboard 咧呢個咧係必需品嚟嘅。keyboard 係必需品，手機殼都係必需品。咁嗰個keyboard 係手機係必需品，咁即係你有好多個手機，所以令到佢。我覺得呢個咧就係男人同女人嘅分別啦。係我哋覺得買咗樣嘢會開心，會同意滿足感嘅時候咧，就咩都值嘅。真係我都覺得係啦。而呢個開心同滿足感，即係就係一個儀式感。冇錯，因為事物嘅本質嘅價值咧，都係我哋去俾佢嘅。哇！我覺得你就係大智慧啦，其實呢件事4個字，大智若愚。拍手，觀眾。好，唔該晒。喂，咁但係咧，喂，你之前屋企有冇養小動物㗎？都有。咁嗰陣時即係而家應該離開咗8年歸老咗啦。咁嗰陣時有冇即係為咗小動物，即係有買過一啲係叫做咩咧？叫做貴少少啦，或者係真係因為即係你都知啦，而家寵物經濟幾勁啊！你見到有啲寵物車，哇9000蚊咁樣，即係我哋想買喎。嗱，我想買係有理由嘅，因為咧阿心心咧其實年紀都開始老埋，雖然而家行得玩得走得跳得，咁我睇中嗰一架咧，即係都幾好嘅。咁打完折之後，即係韓國牌子啦，咁打完折都即係都可以啦。咁但係都係諗住啫。咁你哋咧，你唔好講我先得㗎，你嘉賓主持啊嘛。有㗎，嗰時買咗。買衫嗰啲買好多啦，跟住買嘢食都買好多嘅。
因為同埋最緊要係醫療費，即係寵物嘅醫療費，其實比人都你都知都高10幾倍咁樣。跟住嗰時我哋又冇買保險，但係冇 sell 保險。係啦，冇任何嘅，因為太早養啦，嗰時仲未興起呢啲嘢。保險咁就都使咗好多錢落去嘅。最癲嘅時候係有諗過為咗小狗而換車嘅。哦，換車啊？係啦，因為咧換掃把佬啊，定係換波子？哦 ，OK。我知你老公之前講話想換嗰架法拉利嗰架電車係咪？呢啲咁醜樣嘢唔會出。你老公最近 send 咗話法拉利嗰一電車嘛 ？OK， 佢換咗，我真係唔好話隻狗我都唔想手提。我依然都希望得到法拉利嘅 sponsor 嘅，係啦，呢個係由我嘉賓主持嚟到去嗱，我願意為咗法拉利嚟到去即係同我呢位嘉賓主持割席嘅 ，OK 嘅，係啦，為咗法拉利好，意見一致，我意見照舊嘅，係啦，係，但係嗰陣又因為隻衰狗啦，佢又坐普通嘅油車咧，唔知點解佢會震嘅，哦係，可能引擎聲，咁但係又試過我哋坐 Uber 咧，有 Tesla。佢就好靜嘅，咁我哋又中意帶佢出街，因為年紀大啦，咁所以就想帶佢多啲出去周圍玩啊。都試過坐電車 OK， 有諗過換，但無奈嗰陣仲經濟上未許可，未炒股票，係未炒股票啦。所以就嗰時就到真係換咗嘅時候咧，佢已經百年歸老啦。咁但係的確有咁嘅打算。即係嗰陣時就唔會好似譬如今次曲芒事件咁樣會諗好多啊，或者價值值唔值啊，都唔會嘅。我發覺留意到一個特點就係人咧買嘢俾人咧，另一個人咧係會少去諗值唔值呢樣嘢，因為你會反而去諗究竟嗰樣嘢係唔係對方需要或者會令對方開心嘅。跟住等於好似送禮物嘅本質一樣。如果嗰個人或者嗰個隻小動物咧，你覺得值嘅話咧，你係願意去花呢個錢，因為其實係一個雙贏嘅嘛，你自己又開心，佢又開心。咁但係最後即係其實你可唔可以講下啊嗰陣時小狗，即係佢最後你養咗幾耐啦？佢由幾時開始陪你啦？你同佢之間發生咩事啦？跟住即係呢一類，即係大家了解多啲。我養咗18年，18年啊！從我小學開始係揾呢個故事，我係 kind of 係執佢翻嚟嘅，係街執。唔係嗰時候，我媽咧佢有自己鋪頭啦，跟住佢有個客咧係其中好大嘅明星，2個字嘅明星，係啦，國際影星嘅其中一房啦。係啦，咁佢就有去開美容院咁，去開寵物店咁樣嘅。咁咧佢個其中一個仔女咧送咗隻小狗俾佢啦，然之後佢唔想要，佢就擺咗喺寵物店嗰度。係，跟住寵物店嗰個老闆就正係我阿媽嘅客咁樣，跟住就問佢你要唔要養咁樣。然之後我媽就問咗我哋仔女嘅同意之後，就拎咗翻嚟。哦，即係媽咪嚟到去想養小狗先嘅，係即係唔係小朋友扭阿媽，唔係。哦，第二朝就見到佢坐咗我哋張按摩椅度，即係自己仲嘆緊即係小狗咁，就乜都唔識嘅同我細佬，跟住阿爸就當然唔係好同意啦。哦，即係阿媽冇問過阿爸嘅，同問過嘅係正常嘅。即係你買 keyboard 同埋你買case 嘅時候都冇問過 check 過，冇問係啊，考期冇問過老公嘅同意，我明。跟住就拎咗翻嚟，養到嗰陣仲好細個，小學，所以就唔係話好識養小狗，都一路養一路學咁樣啦。去到自己真係大個讀大學嘅時候就，由小學養到大學，18年差唔多，18年，6年12年，係咯。出到嚟大學嘅時候就即係叫做自己有少少能力，買到嘢俾小狗啊嘅時候咯。跟住但係嗰陣你知讀 U， 你梗係唔會喺屋企住噶嘛，係少咗時間陪佢啦。跟住出到嚟做嘢之後都好少翻屋企瞓，係啦。跟住就真係少咗好多時間，直到去COVID 期間咧，
就因為要隔離啊嘛，都會嘗試多啲翻去陪屋企人啊，陪多咗個小狗，但無奈就係當你有時間陪佢嘅時候咧，佢又冇時間。明啊明。小狗佢都好約瑟爹利，大家如果有聽我聊 pat pat 咧，其實我早幾集咧係有講過約瑟爹利嘅一啲古仔嚟嘅。係唔使一個懷疑嘅眼神，女士們。喂，咁我未有法拉利嘅資助，咁咪賣下自己廣告先咯。係約瑟爹利繼續。如果有養開約瑟都知約瑟爹利佢心臟係咪咁好？係。咁嗰陣佢心臟就開始有問題，我哋就走咗去睇VSH，跟住開始隻眼有問題啦，但係都小問題嘅，即係冇話可能啲人要有啲好慘噶嘛，要插頭啊，又要。嗰陣時幾多歲啊？嗰時已經17歲，你當最後嗰2年。OK，之後就藥費都貴嘅，其實。係。出咗嚟做嘢，冇即係經濟負擔到。即係每個月都要翻去覆診啊。係啦。跟住去到最後嗰半年啊，真係半年，突然間有一日行唔到，癱咗。咁啊，即刻帶佢去，即刻上網揾下咩事。跟住個個都去建議我去睇成大有個。係，我知。係。跟住睇完啦，就最後決定要做手術啦。跟住做手術，都行得翻嘅。跟住都好開心，但係最後始終我覺得年紀太大。可能動完手術之後，加上佢本身身體都唔係咁好。年紀大，半年之後就真係行唔到，跟住就最後就咁就。咦？但我記得嗰陣時係即係你翻去陪小狗嘅時候，咁佢開始有啲好似老人痴呆定失智咁樣。跟住之後，我記得即係因為我同呂士文都識咗幾多年啊？應該有7年啦。係啊，應該有7年。係我哋由 Covid 前開始。8年。係啦，識嘅，係啦。Covid 前已經識呂士文。咁我記得嗰陣時係呂士文有講話即係翻去睇下小狗嘅時候，小狗係即係夜晚會叫啦，跟住之後會即係撞嚟撞去啦咁樣。眼唔好啊。同埋朝早會凌晨5點嗌醒我咁樣，叫我同佢玩咁樣。嗰陣其實我哋後尾都嘗試用咗好多方法嘅，譬如有試過鮮食啦，跟住有試過買好多嗰啲寵物啲粉啊，即係營養嗰啲。係乜粉都買佢啦。都跟住又有餵佢食呢個三文魚啊，即係 Omega 3，但係冇辦法，年紀大就年紀大，應該要做啲保養，即係人類嘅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而家膚品廣告嘅都可以，又幫我廣告。好，所以就嗰陣都試過好多方法。係啦，然後但係冇辦法，年紀大就年紀大，啱嘅。咁其實即係正如頭先呂士文一開始就講啦，即係其實就你去為另外一個人，又或者係為對方，即係唔係買嘢俾自己嘅時候，其實你會付出好多，你會好願意嚟到去投資或者係擺喺佢身上，直情唔會諗添。即係你諗下，你同佢做手術啊，買嗰啲乜粉啊。嗰啲時候其實即係去到診所埋單嘅時候，卡就擺喺台面，任你碌，嗰啲就唔諗咁多嘢啦。冇諗咁多，因為最緊要係個結果啊嘛。但係有個好 side story 可以分享下。嗰陣啱出嚟，都唔係啱出嚟做咗嘢冇耐，咁但係個手術費講緊係6位數嘅。6位數？係。哇！6位數嘅，係仲要2次。2次啊！咁我係真係諗住食谷種噶啦，咁樣。係。唔知係個天憐憫我定係乜嘢啦？跟住老公炒股得咗。係真係好神奇！我俾完唔係喺做手術之前咧，佢未出事之前咧，有段時間咧，我有去即係玩下股票。係。突然間真係俾我博中咗一隻爆星股啦！係。我嗰陣我記得我望住佢升，我同我老公喺嗰陣未係老公啦，喺朗豪坊食燒緊肉嘅，我係尖叫出嚟。咁我係升到係恐怖嗰隻。係。跟住賺到嗰筆錢啱啱好就係手術。哇！所以係冇即係0咯，變咗賺咗變咗冇咗咁樣。
咁你其實你有冇諗話啊？嗰筆錢如果咧，即係我唔投，即係唔擺落小狗嘅醫藥費嗰度，其實哇，你2次6位數，其實好即係同老公可以好開心，即係嗰時咪係老公啦，好開心過日子嘅喎。唔會咁諗咯，完全就係諗點樣可以值小狗行。係啦，就係諗點樣可以。嗰陣直情 Covid 啊嘛，其實我嗰陣係佢做手術嘅時候係病人嘅，係OK，啲姑娘佢哋都知嘅，正常係唔可以俾我去探性，因為有隔離嗰啲咁但係都無奈就係嗰時放寬咗啦，咁但係情理上佢都會驚我咁樣㗎嘛，但係我都冇休息過，即係去睇，唔會諗咁多嘢咯，即錢以前對我嚟講就唔係啲咩大件事，而家對我嚟講就有啲事啦。咁但係有啲啫，放心，我明嘅，歲月咗都係咁。去到話即生死之間都同係。咁嗰時未係老公嘅嗰位老公，咁佢知道小狗需要咁龐大嘅醫藥費啊，或者要車出車入啊，咁你有冇同阿老公，即係而家係老公啦？而家係老公嗰時唔係老公，即係 anyway，總之同阿老公嚟到去，即係點樣去傾啊？或者佢支唔支持啊？或者如果萬一佢嗰時唔支持，有冇諗過下一步點算啊？其實唔係就係老公，屋企人都有意見。屋企人都有意見，即係媽媽。屋企人佢哋有啲覺得年紀咁大唔應該做手術，應該等佢自然咁樣。係。都有啲就其實佢哋就唔係好揸到主意嘅。咁嗰陣簽嗰份嘢，你知我知手術同意書。都係我去落手去簽咁樣。其實第二次我有啲後悔嘅，因為第二次嘅時候我係覺得，如果唔去做嗰樣嘢，佢會唔會即係相對上冇痛咧？因為你開你 MRI 都要即係麻醉咁樣噶嘛。咁但係如果你唔試啊，又唔知咯。寵物嘅嘢。係。咁但係阿老公就好支持嘅，覺得所有決定你既然你養佢咁耐，你就應該即係你唔好玩我支牙籤，你決定就係最啱咁樣咯。咁都嫁啱咗老公啦。你講咩啊？咁老公如果而家呢一刻同你講話，我真係想買個曲芒，你支唔支持？我會支持㗎。我覺得人賺錢就為咗開心㗎啦。錢就係要用嚟使嘅，即係我阿媽成日都講，唔使錢就賺唔到錢嘅。講得太好啦！咁所以希望即係我哋嘅另外一半啊、老公啊，不論我哋之後買乜嘢啊，或者係想做任何啲，非常同意。係咪啊？非常同意。嗱，應該要咁樣諗嘅。人咧生活就係咩？開心咯。冇錯。係啊。一樣嘢可以好容易令到你有開心，你應唔應該去做啊？梗係唔係啦。唔係喎，好容易令我開心。講一次個邏輯，唔好意思。如果你可以用少少錢買到大大嘅快樂，咁梗係投資落去啦。我哋呢啲唔係叫消費，應該係投資。即係雙魚座永遠都投資自己，投資生活，投資快樂，投資埋身邊嘅朋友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呢個應該係要好好教育下。係啊，因為我最近咧，我老公都話我住啲酒店有啲貴。去旅行啊？係唔係？其實咧，即係我月尾咧，我就即係之前都預告過大家啦，我會去上堂嘅。係啊。咁跟住我老公就話咧，即係我住啲酒店就少少貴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一係咧就係揀啲好平嘅酒店。咁佢又話你咁平嘅酒店不如唔好住啦。跟住之後貴少少咧，話又好似好貴喎咁樣。咁我應該點處理好啊？我覺得應該跟住自己嘅心。放心，我俾咗錢㗎啦。係啦。我覺得既然嗱，除得開㗎嘛，你一世人可能得我當你90歲啦。係。咁你即係只得90年。一年去4次旅行，你計到數嘅，去咗幾多旅行啊？我計唔到。所以你應該係有限嘅，所以喺有限嘅時間，你有咁嘅錢，你就應該要使啫。係真係賺唔完，即係好似你都講啦，突然間喺廊坊食緊燒肉，突然間叭叭聲，你點會啫？但係都唔鼓勵唔理性消費嘅，冇咁大個頭就唔好大個頭。啱嘅，亦都唔鼓勵大家即係盲目地投資咁樣嘅，係啦。我哋依然都即係當然希望身邊嘅朋友啦、小狗啦、即係動物都好嘅。咁但係即係呢啲可能真係天意，
即係希望你可以好好照顧小狗，跟住之後就有呢筆錢咁樣落咗嚟，而你身邊嘅朋友啊、屋企人啊都好支持你。我覺得係應使就要使咯，有啲位就係、我聽過一個講得幾好嘅，就係、如果當你猶豫喺一個決定，而嗰兩個決定唔係 yes or no， 係純粹係邊個，即係可能 yes 一 yes 二嘅時候，如果兩個決定都好好，所以你揀任何一個都係好啱嘅。即係個稱嘅問題。冇錯，咁所以就我覺得相信自己嘅直覺咯，即係你俾我揀多次，第二次做手術，我會唔會去做咧？我都會去俾佢做，因為我唔做，可能我就會諗會唔會係冇做手術，同意，即係活唔到落嚟咁樣咧。咁所以就反而我覺得最後悔可能就係冇多啲時間係咁樣，係決定呢個位係即係我老公都成日同我講係啱嘅。好好，我覺得真係你嫁咗一個好好嘅老公。係啦。OK 今日我哋即係都好多謝呂倩文嚟到去，即係為我哋呢個組合揭開先第一次。我哋組合叫咩名話？如意吉祥，唔係預咗好笑咩？預咗好笑。OK， 優秀嘅組合，優秀組合。咁希望有一日咧，我哋好似阿 Tracy 同埋 Ashley 咁樣，可以成為女團咁樣。好，咁好啦，咁多謝大家嚟到去收聽今集嘅聊 Pet Pet 啊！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。記得 share 同埋 comment 啦。